要有資格登上新地靚聲王呢個舞台，首要條件當然要有把靚聲啦。呢個節目主持阿姐汪明荃同埋秋官鄭少秋邀請多位新舊靚聲嘉賓出現，包括有林欣彤、洪卓立、好耐冇見觀眾嘅袁鳳瑛、張麗瑾、陳浩德同埋李健達。本身阿 Matt 出名靚聲就大家都知㗎啦，不過聽講佢又病咗喎。雖然佢好有信心話唔會影響呢日發揮，但係阿 Matt 似乎真係要錫下自己身體啦。前幾日去中山度簽唱會都係落雨，露天啊，係露天咁，咁佢又搭唔接個棚，唔擔把遮。其實有工作人員話：不如你要唔要把遮？佢即係嗰啲係㗎。佢話：唔算啦，唔使，因為係少少毛毛雨咁，但係啲 fans 都喺度揼緊嘅。咁我哋我擔住把遮，跟住啲 fans 就喺度舉牌揼雨咁。咁我覺得毛毛嘅話，咁不如一齊啦，即係唔緊要啦。咁但係點知我就孱仔咁咯。身邊呢位阿 Ken 呢都唔好得幾多㗎啦，事關佢同樣聲沙沙患咗感冒。不過秋官呢位偶像當前，阿 Ken 一定會全力以赴，唔會失禮喺秋官面前啊！緊張啊！即係佢係，因為我其實係第二次見到佢真人。咁我記得第一次係喺個內地嘅頒獎禮。咁我見到佢一出嚟，哇！已經係發光，即係好 sharp，即係成個人好瀟灑。咁今日見到佢好近咁見到佢，就更加覺得哇！型喎，即有一種光芒射出嚟，同埋係即係佢個人其實好 nice 嘅，即係會同你特登主動嚟同你傾偈或者點樣咁，但係有一股氣場喺度。就係嗰個 C 個勢啊，個勢係啊 C。兩位80、90年代出道嘅歌手袁鳳瑛同埋張麗瑾，昔日咧曾經新人嘅時候見過面，呢日咧重聚，感情依舊啊！講到張麗瑾呢個名字，大家可能會比較陌生，但係提起嗰個落雨嘅晚上，嗰條濕滑嘅公路，嗰個粗心大意嘅司機，相信呢大家都會記起《留給最愛的説話》呢首歌㗎啦。兩位原唱者張麗瑾同埋蛋哥鄭丹瑞呢日經典對唱，令到回憶翻晒嚟啊！我第一次同佢喺台上演出呢隻歌，錄咗唱片咁耐未試過唱呢一隻歌係同佢嘅，反而同阿郭文輝就有，但係佢係一個搞笑版嚟嘅，佢專係搞到我唱唔到嗰隻歌為止嘅喎。係，咁頭先同阿蛋哥嘅合作係點樣咧？好流暢，因為有蛋哥喺度咧，就帶到啲感情啦，所以 OK 啊。有冇當年嗰個感覺又嘭聲又翻？有啊，即刻想。即係叫大佬咯，即刻去翻電台嗰個年代咯。我女會話：咦，乜呢隻歌唔係張柏芝唱嘅咩？咁樣。哦，係喎，你有冇即係聽？即係之後聽翻張柏芝啊、陳曉東嗰個有，好聽。你覺得點樣係唱？佢哋就比較流暢啲添㗎，我覺得佢哋唱得係。我又 kick cut 啲嘅。有回憶嘅唔止張麗瑾，身邊嘅袁鳳瑛一唱起當年金曲之一嘅《滾滾紅塵》，同樣感慨萬千啊！好耐啦，第一次依家翻嚟再唱翻《滾滾紅塵》，係啦，《天人有情》嘅早一排都有嘅，但係《滾滾紅塵》真係好耐冇喺 TVB 唱過，係啊，嗰時新人先唱過嘅，係啊，所以好開心啊！今日還咗啲心願咯，又係個感覺點樣啊？即係再翻嚟唱翻嗰首歌嘅時候，超級 enjoy， 同埋你哋製作好認真，真係好好，令到我哋好投入，同埋好回味，呢樣真嘅，好多謝。留給最愛的説話多年嚟感動唔少樂迷，當年為蛋哥同埋麗瑾姐監製呢首歌嘅李健達表示，剛剛見到呢對熟悉的人唱呢首熟悉的歌嘅時候，都感覺非常特別啊！當年係啊，當年真係有幸咧監製麗瑾姐嘅啫，留給最愛的説話真係好開心，同埋蛋哥啦。嗰時做監製有冇錄音啊？睇住佢哋點樣錄啊？我頭先其實咧佢哋 rehearsal 我都係及住佢哋嘅，我話蛋哥。你記唔記得當年應該點唱啊？記得就係玩下啫，其實就獨白嘅。唔係佢有唱最尾一句嘅，其實係我哋加落去嘅。佢唔想唱啊，但係我唔好啦，蛋哥唱啦。你知我嗰時僆仔嚟嘅啫，真係蛋哥係大佬嚟，㗎要係啊。